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計喺左路嘅防守咧，烏拉圭嘅防守球員咧就好少出現正話嗰類嘅失誤。哎呀！但係你唔得啊！你又點啊？澤偉，唉，咁樣竟然間啊走甩咗啊！蘇亞雷斯都有㗎。咁啊，84分鐘又再落後，咁真係點解呢個波會完全走甩晒蘇亞雷斯咧？好簡單嘅啫喎，球門球一開出嚟，咁一批，咁就竟然間咧就得翻一個蘇亞雷斯喺度。但係當然要讚蘇亞雷斯嘅射術真係好啦，呢個位係窄角度都俾佢入。我哋真係睇睇慢鏡啊嚇，呢個波其實咧要入真係有一定嘅難度啊，寶昌 Sir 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不過佢真係點解咁容易可以攞到個波咧？會唔會係英格蘭個防守佢根本完全有集中力嘅問題咧？佢想裝佢恰西啊！睇翻呢個波已經係即係接應咗頭槌二傳啦，攞咗第一下之後咧就唔理啦，狂轟啊！咁但係咧我又見包埋嚟嘅阿卡希爾咧埋去嗰個動作咧都唔似咧，就係即係你正路啊咁啊細，即係咪都瞓晒落去㗎啦？咁但係佢埋去咧都好似係有你射啦，即係佢認為個角度上你應該射唔入㗎。沙蘇好波。睇睇有冇越位先嚟嘅波，其實應該係越位嘅。咁但係就旁證走甩咗啦，呢下就咁啊慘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咧，就係第一點點解俾阿卡文尼咁輕易跣到咧？而包埋嚟嘅卡爾又唔落腳，